你係一名酒類學生，煩惱緊完成之後可以做啲咩？隔日起身，你發現自己進入咗神社靈戶嘅遊戲世界。係喎，你哋接受咗爸媽老師嗰個 task 未？我嗰個 task 接受咗咯喎。咩 task 啊？咩啊？咪去 Health and Ocam 做排老師咯，限定嘅喎，你做咗先打贏個 boss。但係都唔知要做啲咩，好似圍棋都仲諗緊。係咯。咁定係我哋睇下個神社有咩提示俾我哋啊？好啊，玩咯。都得嘅。歡迎嚟到神趣鳥居，我哋係打理住呢座神社嘅巫女。我係受不了，我係忍不了。呢座神社已經有過千年嘅歷史，入邊隱藏住無數嘅神靈同埋惡靈。如果你哋留到最後嘅話，就有機會遇到我哋嘅終極大 boss。陣間我哋會帶你哋去抽籤，而呢啲籤會影響你哋打 boss 嘅功力。你哋準備好未？你哋喺度抽啲籤啦。Yes！真係㗎？點算啊？太可愛啊！冇事嘅，我哋揾解先啊，係咩事先？冇事嘅，冇事嘅。好，你快啲去，快啲去！大師，點算啊？我抽到大凶喎！呢支籤上面寫住你今個暑假會有啲唔好嘅事發生啦。呢度上面寫住，如果你唔作出改變，睇怕呢個暑假就會有唔好嘅嘢發生啦。咁佢要點啊？計我話，如果你想逢凶化吉嘅話，就去21做佢哋嘅爸媽 OC 啦。你知走㗎啦，留喺度啦。其他人就好彩啦，做咗21爸媽 OC，抽中大吉，佢先可以走咋。你抽大空，唔使知走㗎啦。咁點算啊？我而家阿 Sam 仲講唔講得切㗎？欲知後事如何？正式報名成為爸媽 OC，要大吉揾21。